總價128萬起，喺深圳嘅地鐵口買個海景現樓公寓，仲要係70年親權。大家好，我係空華地產 Ken。係翠翠。係啦，今日要介紹嘅樓盤咧，就位於我哋沙頭角地鐵口行路過去2個字嘅啫。大發展商頻瑞集團現樓公寓70年產權。我哋講埋點先啦。第一個咧，地鐵口行過去；第二個咧，佢就係我哋重建緊嘅沙頭角口岸，門口就係啦，行路100米距離，隔住一條街嘅。隔住一條街就我哋香港咩街咧？中英街係啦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嗱聲去睇我哋項目先，再介紹樓盤。好啦，我哋睇完房客啦，咁啊現樓啦，咁啊上到嚟我哋18樓呢度啦。咁18樓呢度咧，其實已經零零四四有人住緊噶啦。咁啊，我哋見到咧，公共走位位置咧，呢邊有3部 lift，其實唔止啊，有5部 lift。咁一層咧有20伙人家，有啲人已經入住緊啦，出租緊俾酒店或者自己租緊俾人嘅，係啦。咁呢度係現樓全新樓未住過交付嘅。咁啊，我建議咧就揀現樓先，係啦，因為佢有啲託管俾酒店嘅。咁我哋睇38方嘅小房單位，入到嚟自動門鎖啦，係啦。係呢邊有啲櫥櫃，係啦，入到嚟係櫃位啦，全部都係啦。跟住呢邊咧，佢哋就係個廚房位嚟嘅，但係洗衣機唔係交標嚟嘅。但係佢係預留咗個洗衣機位喺呢度，仲有抽油煙機，做咗吊櫃啦，係啦。咁佢路頭就冇做到嘅，因為佢用電嘅。咁啊有升盤啦。咁我哋睇翻個洗手間位，係洗手間。可以做到公室分開嘅，其實可以做嘅，可以做嘅。係啦，間個玻璃就得啦。係。咁啊，我哋睇翻呢個位置啦，因為38方咧佢有個開放式，但係呢度咧佢示範單位咧就做咗呢邊嘅櫃，同埋做埋呢個床，即係上下床咁樣可以俾你做下邊做櫃，放 sofa 又得。咁呢度單位咧，我哋見到咧，其實呢個位你可以放張床，係啦，佢預留咗好多櫃俾我哋咯。係。儲物空間真係非常之大。係啊。呢個櫃真係做得靚仔，係，即係你打開張 sofa 又有床，係啦，你唔打 sofa 就呢邊就做咗客廳啦，因為佢呢邊有個位置上去，咁啊上邊放鋪床嘅，咁呢邊位置咧佢就做咗一排櫃俾我哋，係啦，咁呢個單位都賣嘅，咁啊呢套咧總價咧就128萬啊嘛，咁啊加多3萬蚊咧，我哋見到嘅吊櫃啊、洗衣機啊、雪櫃啊同埋呢啲嘢全部都係留低噶啦，係啦，咁我哋睇窗外景。咁呢邊位置咧，佢就冇預留露台俾我哋，有一邊可以俾我哋開窗。咁啊，呢邊就係望翻佢住宅嗰邊，係啦。咁我睇下樓上啦，係。咁呢個樓梯位咧，佢都係做咗啲預留嗰啲儲物櫃俾我哋，係啦，多啲空間俾我哋利用翻。3米6樓底啊！係可以企得直嘅。床就企唔到啦。床呢張床都好大嘅，有米八。都可以擺嘅，係。好，38方呢套咧就128萬，貨量都唔係好多嘅啫，10零套。咁啊加多3萬蚊咧，呢個示範單位所有嘢都送埋俾你嘅，即係131萬到。好啦，接住落嚟我哋去睇48方嘅。好啦，我哋睇完38方咧，就睇48方嘅。咁48方呢套咧望到海景嘅喎。係。咁我哋睇落交標先。嗱呢套咧就係我哋收樓嘅48方入到嚟呢個鞋櫃位置。咁有兩邊都係櫃嚟嘅，咁你可以預留做放植物櫃啊，或者係啦放鞋櫃都冇問題。全部都有。呢邊都係交標嚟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睇翻入嚟呢個位，咁入到嚟呢個位咧，我哋見到咧個鞋櫃後邊就係我哋洗手間啦。係。咁我哋先睇洗手間先，係啦。咁其實呢個位係可以做到乾濕分開嘅。係啊，冇錯，佢隔個玻璃。係啦。咁啊呢個位放熱水器啦，勁櫃嗰個位係啦，咁啊眼見呢個位雪櫃唔係交標嚇，雪櫃唔係交標，咁啊上邊呢個櫃做好俾我哋嘅，咁啊呢個預留俾我哋做雪櫃位係啦，咁啊我哋睇翻咁大個廳係啦，咁啊我哋見到咧個開放式廚房連住埋個客廳啦，我哋嘅房啦，呢個廚房位咧佢就冇做到露頭俾我哋。但係佢做咗油煙機冇俾我哋，因為佢呢個公寓咧，佢係
用電嘅細面積嘅話，係啦，但係我都做到一排櫃。咁啊呢個位置就可以放一張餐台，係啦，放一張餐台位啦。咁啊可以兩三個人坐喺呢度食飯。係，有個 sofa、電視機。係啦，咁呢個開間咧係舒服嘅，同埋啲樓底佢冇做到複式啊，因為樓底有3.6米嘅，即係入到嚟你可以感覺到空間感咧係闊落好多嘅。係啦，咁呢個櫃咧交樓都冇嘅，咁啊發展商示範單位咧就俾我哋間開，俾你感覺咁長嘅一個戶型俾你做開一房一廳都冇問題。係啦。嗱呢張床 OK， 呢張床咧其實可以再放大張啲啊。係1.8米、2米都冇問題嘅。係啊，內地1.8米、2米床都冇問題。咁呢個櫃咧，其實講真啊，佢呢個櫃咧放喺呢個位就唔係幾靚仔。係啦，因為佢冇做到頂。係啦，咁啊其實可以將呢個衣櫃咧，將呢個啱先更開嗰個櫃咧留一半做衣櫃。係啦，咁佢收樓咧，佢話咧如果你想要呢啲嘢咧，就加多3萬蚊嘅啫。其實我覺得唔抵嘅。係。你睇自己嘅係啦，咁呢個位咧，佢就預留咗一個洗衣機嘅位嘅。係啦，我放個洗衣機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翻我哋呢套嘅重點啦，海景。咁我哋見到咧48方呢邊望出去咧，就係我其實我呢片海係我哋香港嘅海嚟嘅。哦，山都係呢邊嘅山都係。咁下邊勾機嘅位置咧，就係而家重建緊嘅沙頭角嘅口岸。係啦，咁行過去就行到噶啦，你真係好近嘅啫。咁啊，隔住條街就係我哋香港啦。你見到其實對面嗰啲粉紅色啊、5顏6色嘅樓啊，都係我哋香港樓嚟嘅，係隔得好近嘅啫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左手邊係口岸啦，右手邊其實呢條馬路大馬路往上邊行2個字，啱先真係行2個字嘅啫，就係我哋沙頭角嘅地鐵口啦。咁地鐵口咧行到坐3個站就係我哋連同口岸。係。咁即係話呢個樓盤係雙口岸嘅。係冇錯啦。係啦，咁啊步行到沙頭角嘅口岸啦，其實如果將來咧，我哋自駕人士有中港牌咧，可以經呢個口岸分到嚟我哋呢個樓盤嘅，好近嘅啫，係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講翻呢套單位，咁呢套48方咧，總價只需160萬啊！如果你中意佢呢啲嘢咧，就加多3萬蚊，我覺得自己唔係算啦。好啦，接住落嚟我哋去睇92方嘅。好，我哋睇完48方咧，嚟睇92方嘅2房2廳。房出露台，咁呢套咧同樣18樓係交樓標準嚟嘅。係，入到門呢邊咧，同樣係有一個智能門鎖嘅。咁呢個客廳都好大嘅。呢個客廳大啊，係啊。咁你可以放喺大餐台啦，做埋個碗櫃都冇問題。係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電視梳化位啦。咁呢邊放梳化啦，嗰邊放電視。係啦，個廳都比較闊嘅。咁我哋見到咧，其實呢邊咧望翻我哋住宅呢邊咧，其實朝向係好靚。但望翻就對面嘅住宅嗰邊啦。咁呢邊係東南向嚟嘅，見到住宅嗰邊都住晒人，見到未？全部住晒人。嗱，跟住我哋睇翻啲廚房位。咁呢個廚房咧，公寓嚟講咧，好少公寓咧廚房會做到好似住宅咁樣。咁啊，同樣可以通埋天然氣嘅。係。咁呢邊咧，佢就預留咗個雪櫃位啊。呢邊有個爐頭，係。仲有啲吊櫃啊、油煙機啊，唔係嗰個位置係啦，嗰個位置就放我哋嘅天然氣管道嗰個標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同樣熱水器都係放喺我哋洗手盆上邊嘅，你見到嗰個位置係啦。咁呢個熱水器就通翻我哋洗手間啊，同埋廚房。係佢有叉電位嘅，係啦，預留咗嘅。係啦，好啦，咁我哋睇翻呢個位，嗱呢個位咧就係佢嘅公共洗手間位啦。咁佢係做咗一個 U 字型嘅一個淋浴間，其實可以間做乾濕分開嘅。咁呢邊都係佢嘅交標，咁啊見到我哋做咗鏡櫃啊，係啦，馬桶位啦。咁OK，咁我哋睇細房先。細房咧點樣睇細房先咧？因為呢個細房唔細嘅，同樣佢有埋個廳出呢個露台，係房出露台，可以喺呢個位放翻個洗衣機都得。咁啊預留咗嘅，係啦。咁啊後邊我哋見到都係我哋嘅沙頭角嘅區位啦，後邊有個唔同山，呢個山景靚啊，上邊嗰啲別墅都好靚仔，好似好啦，我哋睇翻個房。入房咧，我哋見到咧，你可以放鋪大床之餘咧，呢度做翻個去到頂嘅衣櫃。交樓就冇呢個衣櫃啊，交樓呢個唔係交標嚟嘅。係好啦，咁我哋睇翻主間房，主間房都好闊落。主間房個光線係非常之亮嘅。係啦。你話覺得靚仔嗬，咁我哋見到預留係衣櫃位喺呢個位置，咁啊呢兩邊都有窗，咁東南向嘅窗，即係朝早會光猛啲，係啦，同埋風都會扯得好舒服。
咁啊，床頭位我覺得應該係放喺呢個位，即係我分頭呢個位，呢個床頭位。咁啊，呢邊可以放梳妝台啦，係啦，同埋呢邊可以放張按摩椅都冇問題嘅。咁好啦，我哋睇完92方，因為佢一層都得幾套92方嘅啫。咁呢套咧就折完咧就298萬。好啦，我哋睇完示範單位啦，咁啊現樓交付啦，咁啊甚至乎已經係租咗俾酒店，已經又或者係入住咗嘅。咁38方嗰隻咧就128萬，咁啊租金咧如果租俾酒店咧就租3000蚊獨管1個月嘅。咁啊如果你租俾住戶咧，真實租價係3500蚊。咁48方嗰隻咧就160萬，160萬都現樓交付，甚至乎望到我哋海景，望到我哋香港，嗰個景觀真係靚仔啊！係啊，係啦，咁啊同樣都係現樓交付啦。咁嗰套咧160萬。160萬租金，真實嘅租金咧，大概係4000蚊到4500蚊。咁92方嗰隻兩房單位咧就298萬啦。咁啊兩房單位咧，真實租價係5000蚊。好啦，咁我哋直接睇翻樓盤嘅位置。咁我哋樓盤嘅位置咧，所在位置咧就近我哋沙頭角口岸。咁啊100米距離，直情望到噶啦，好近距離。咁最近嘅地鐵口咧就沙頭角地鐵口。沙頭角地鐵口，咁行過嚟2個字，咁啊3個站咧可以坐翻我哋蓮塘口岸。咁樓盤咧有4棟住宅，1棟公寓組成。咁公寓咧就1到2樓咧係佢嘅商鋪位，咁啊住宅呢邊嘅商鋪已經開咗啦，咁啊住宅呢邊都住緊啲人啦。咁啊3樓咧係空中花園，咁啊4樓到19樓咧係我哋而家賣緊啱先細面積38方、48方、92方嘅70年公寓，真實公寓係啦。咁20樓以上咧就到31樓咧，頂樓咧就係佢嘅4米半嘅商業辦公產品，得一個面積272方。咁總價咧係700萬嘅，700萬，而且係唔帶裝修嘅。我哋啱先介紹嘅38方到92方呢3個公寓咧，全部係帶埋裝修現樓交付噶啦，係啦。咁啊管理費咧就4個2一平方，4個2一平方，係啦。好啦。咁啊，呢個樓盤咧，我哋就介紹完啦。咁啊，如果有興趣睇樓嘅朋友咧，可以撥打我電話嘅91984230。咁啊，記得揾我哋買樓，記得揾我哋睇樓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，拜拜。